麥兜拎起手機，打開 Facebook， 畫面一跳，第一格 story 就係麥乜，一張陽光普照，麥乜着住一件碎花裙喺西班牙嘅照片，寫住2個禮拜吸收咗成世嘅維他命 D Thanks Sunshine。佢停留咗個畫面好耐，等到手機暗咗又撳返着佢。麥乜啱啱已讀不回1個禮拜啦，麥兜冇留言，淨係畀咗個 like。佢只係默默咁揾返以前一張去淺水灣嘅照片，放大到睇唔到佢哋個樣，淨係得到陽光同一對影。佢心裏面諗，如果陽光真係可以治療思念，就照埋我一份啦。